好啦，第12題咧就承上題嘅，咁就睇翻啦。香港製造業廠房喺80年代遷往內地，對香港有啲咩影響呢？ Which of the following were the impacts of such a relocation to Hong Kong？ 咁啊睇下3項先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部分工廠大廈空置啊 ，Some factories building were left vacant。咁係嘅，因為啲廠搬翻上去咧，其實好多香港嘅工業大廈咧都吉咗噶，咁所以你見到咁多 party room 啊，咁多寫字樓而家開喺工廠大廈咧，係因為咧以前工廠大廈真係做工廠嘅，咁但係今時今日咧，因為嗰啲嘅工廠大廈空置咗，佢哋原先有嘅工廠嘅廠房搬晒上大陸啦，咁佢自然會有工廠大廈空置啦，咁所以咧第一個 option 啱嘅。好啦，第二個 option 啦，失業率急速上升啊。There was a rapid rise in the employment rate。嗱就咁講嘅，香港嘅工業轉型咧係比較上係一個順利啦 mild 嘅工業轉型嘅例子嘅。咁樣咧，香港嘅工業咧係首先去轉型做一個服務業啦，到而家我哋見到係一個國際嘅金融中心，所以咧我哋嘅人咧純粹係做咗其他產業啫，就冇轉做失業嘅。嗱，遷移喺其他國家咧係的確係有可能導致到失業率嘅，咁但係香港咧呢個工業轉型咧係相對上一個成功嘅工業轉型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嘅失業率咧到而家咧都係非常之低嘅。好啦，第三個 option 啦，工業區出現更新 ，There was renewal in industrial areas。咁係嘅，因為咧過往嘅工業區咧慢慢都開始進行一啲嘅市區重建啦，無論係觀塘啦定土瓜灣，咁所以3係的確有呢個現象嘅。1同3係啱，2係錯嘅情況下咧，答案就係 B for boy 啦。